上一次咧教嗰招咧，其實英文叫 reflection of feeling 同埋 reflection of the content。咁同之前咧講過嘅 mirror effect 咧都有啲相似之處，個功能都係相似嘅，不過喺唔同地方就有個唔同形態走出嚟咁解嘅啫。咁啊，假設咧有個朋友仔同你講，喂，佢覺得地球好污糟啊，好污染啊，最衰係啲人類啊。不過我咧就好努力地去即係維護嗰個乾淨㗎啦。不過都係地球啲人衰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想同佢傾，而你又見佢其實行為上都係真係唔係正如佢所講咁樣咁保護地球嘅，咁當然啦，你一開頭梗係唔好同佢理性咁講話啊，唔係啊，我見你平時都有掉下垃圾嘅喎，咁垃圾你有粉製做嘅喎，咁你梗係唔係咁同佢講啦咁。咁至於點講呢？我留翻下次先講。好啦，拜拜。